嗱，由於咧想盡快出咗呢條片啦，咁所以咧各位見諒啊，我成條片就冇啲乜嘢花巧啊，即係啲圖都係一幅到尾啦，咁就大家當 podcast 咁聽啦嚇。咁點解想盡快出咗佢咧？因為其實我都當然見到群組啊，或者係大家一定係會有啲情緒啦嚇，有啲諗法啦。無論係比較兩者嘅表現也好，或者係我點解要咁呢？咁唔明嘅所以我呢條片係唔係完全唔係比較兩者個唱呢首歌個演繹啦、優劣啦，完全唔係。我想同大家講少少邏輯嘅問題啫。即係大家如果係有比較強烈同澎湃嘅情緒，我當然係絕對理解啦嚇。咁我都係 fans 嘅一部分啦，我就當然係有相同嘅感覺啦。因為沒有你還是愛你係其中一個里程碑啦嚇，喺香港幫 Gigi 打響一個統體嗰個認受程度啦，嗰個 view 數亦都係當時嚟講係好突出嘅一首歌啦。奠定咗佢一個即係大家覺得大熱啦、冠軍嘅大熱人選嘅咁嘅狀況啦。咁而另一首又係里程碑式嘅作品就係《飛飛》啦，因為喺內地聲生不息，打響個頭炮啦咁嗱。但係究竟係嗱我自己呢，一路嚟講都係一個比較點講啊？明天會更好啦。人世間都係充滿善良啦為主，所以你唔好話我笑我係點講啊？即係太過天真、太過樂觀。我係傾向相信人的善，好冇啊？嗱，但係就算我係傾向相信人的善也好呢，你都好難唔去話呢個係真係太過巧合嘅巧合啦，係咪啊？我只可以咁講。嗱，咁但係我諗我唔去估計個 intention 啦，我淨係想同大家又係嗰句邏輯學啊，邏輯學啫。嗱，邏輯學咧就告訴我們咧，無論係咩原因都好，有冇背後一啲控制嘅力量主導呢件事又好，唔係參賽者自己嘅選擇也好，係參賽者選擇也好咧，無論乜嘢嘅所有 possibility， 到最後咧，我先講結論啦，就係大家請保持冷靜與克制啦。即係如果我嘅睇法就係點解咧？嗱，我哋即係鋪開所有 possibility， 大家邏輯學一番啦嚇。如果 OK， 我哋相信人的善，一切只係一個美麗的巧合。冇錯，歌係有咁多首天下間，點解係要揀埋連唱呢兩首呢？冇原因，好聽，中意揀，冇背後幕後嘅操縱嘅手。咁嘅話呢，我哋冇就唔使嬲啦，係嘛？如果係純粹真係大家藝術嘅決定啊，呢個 artistic decision 嚟嘅啫，咁唔使嬲喎，係嘛？保持住高 EQ 啦，係嘛？即係大家留一寸，他朝好相見，係嘛？嗱，此其一。如果係冇背後冇嘢操縱嘅話，我哋唔好，我哋要冷靜啦，就更加係嘛？就唔使咁暴跳如雷啦。嗱，但係如果你認為，喂，世界哪有這樣的巧合，係嘛？即係正所謂年輕人，你實在太年輕，難道你這樣也看不出有這樣那樣嗎？可以有啲乜嘢這樣那樣呢？大家都喺群組啊，好多地方寫咗好多啦，係嘛？即係捧一踩一嚇，用Gigi 嘅一啲嘅影響力、號召力，定係專登想製造某啲 confrontation 嚇矛盾嘅效果，增加啲 talking point 嚇，甚至係單純嘅小學雞式嘅挑釁嚇。好啦，咁如果真係背後懷着咁嘅心思嘅話，咁我哋係咪又係都係別無選擇，都係要冷靜應對咯？係嘛？即係唔可以係，因為如果係嘅話，如果我哋真係暴跳如雷式咁周圍，喂，唔係我哋 Gigi 最好啊！即係已經因為件事就唔係單純大家品評一首歌好唔好嘅嗰個問題啦，而係背後有啲操縱的力量，係假設係啦嚇。咁嘅話，我哋反而好多呢啲
情緒式嘅留言啊，或者過咗火位嘅留言係有機會幫到忙嘅喎，係嘛？其實好多群組大家亦都有好多比較克制嘅朋友，亦都有提，就我哋留言嘅時候都要小心因為唔係淨係代表我哋自己啦，每個留言係嘛？即係每個留言哪怕係睇人 perceive 也好啦，或者係有心人再去加以再去演繹也好啦，哇！知鹽粉啲鹽粉咁講喎，咁樣你知啲傳媒好中意 call 就係哇粉絲這樣的回應咁樣係嘛？一個回應佢就可以代表咗成班粉絲噶啦嘛，係咪？係嘛？如果係有心而為之嘅話，我哋就更加係唔應該跌咗落去被刻意用咗帶咗風向嗰邊嘅呢個效果啦，係嘛？同唔同意啊？你話唔係喎，我真係聽完之後，我就係純粹想講，我覺得邊首歌好聽啲啫，係咪咁都唔俾呢？冇唔俾，亦都冇得唔俾啦嚇。即係我有咩能耐去唔俾大家去覺得邊首好聽唔好聽？喂，我都好辛苦啊，大佬啊！係咪啊？即係我預筆而家即刻開條片，係講咩？講比較兩者之間嗰個優異嗰個表演嗰個程度，我好想咁講。但我都係唔會，今次真係絕對100% 係唔會有類似嘅一條嘅比較分析片，絕對唔會嚇。即係但係你話唔係喎，好辛苦，我明我都好辛苦啊。嗱，咁你咁啦，如果你真係好辛苦，你咁諗啦嚇。假設你唔係一個普通人，你唔係一個爛命一條嘅人，你係一個有頭有面嘅人。OK，好啦，而家呢，喺街，你俾一個人踩咗一腳旁邊好多人圍觀住我，因為你有頭有面啦，係咪？好啦，我想請問，我哋嘅最優化嘅選擇係應該點樣選擇呢？嗱，佢有個人踩到嚟，可能係兩個可能性啊，冇心嘅，唔覺意嘅。嗱，冇心唔覺意講，我哋就大度啲啦，係嘛？咪唔好同佢計較咯，嚇！你話唔係喎，我懷疑佢有心嘅喎。嗱，你懷疑佢有心踩完之後呢，想撩大件事啦，然之後點啦，咁係咪更加就唔應該跌咗入呢個咁嘅 trap 嗰度係咪啊？就更加嘅唾面自乾，好大度咁去應對啊！呢個世界最後呢，我哋就 seek for 一樣嘅，就叫做公道自在人心，係咪啊？有麝就自不然香啊！有啲香嘅嘢唔使我哋諗，唔可以出嚟捍衛，我哋唔捍衛，還有誰捍衛？你有啲嘢係唔需要我哋捍衛，佢自己本身根本上就係香，明眼人都知道，一睇一聞就知道香，係咪？我唔知咁嘅比喻有冇 complicate 咗件事，定係都有啲幫助啦咁樣樣。嗱，簡單嚟講呢，保持克制啦，深呼吸，大家冇錯，記住好嘅嘢，佢遲早撳也撳不住嘅。OK 啊，大家有個愉快嘅一周，再見。